早晨，早晨，係今日都好多人喎。咁首先再歡迎大家今日嚟呢個萬元基金嘅活動啦。星期五，我哋今日咧就又有 Dance Splash 喎。睇下先 ，Ball Study， 大家我諗好多都識得阿 Ball 噶啦，係咪？咁咧，佢哋仲有兩個志願者啦，係 Dance Splash 同我哋一齊嚟跳舞嘅。我哋今日當然又多謝啲志願者啦，有 Elsa 同埋 Joseph 喺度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今日 Fing Lian 喺度啦，佢係心理醫生嚟嘅嚇。咁我哋當然仲有 Robert 啦，咁大家都好多應該都識得佢噶啦。佢就係呢個老人基金會嘅成員嚟嘅。劉成同你哋講啲嘢啦嚇。Dankjewel Paul. Daarnaast hebben we vandaag ook vanuit ons team van de Wang Yuan Stichting hebben we een team vandaag. Zijn er mensen hier die komen kijken. 我想大家講先咧，頭先我話個個人都識講廣東話啊嘛。嗱呢位係嚟自廣東嘅係嘛？係。廣東邊度啊？廣州。廣州，佢咧喺呢度睇咁我哋好高興喎，來自中國廣州都嚟呢度睇下我哋華人係咪先？非常之多謝你咁，因為我哋嘅萬元基金嘅 team 咧，其實咧係好大嘅，其實好多人都唔識佢哋。今日咧我哋咧有幾個人過嚟睇下。Fing Lian頭先講啦，Fing Lian係西醫生嚟嘅，係神經科醫生我。Robert 咧係荷蘭國家老年佢哋係幫我哋一齊搞呢個基金嘅。Melanie 咧 ，Melanie 同我哋一齊開始去啱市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咧萬元基金已經鋪開咗全荷蘭噶啦，而家有6個城市有我哋萬元基金，係咪先？咁9月份咧有10個城市啦，咁年底咧我哋爭取咧12個城市。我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大家一定要記得，我哋萬元基金係冇會員嘅，唔收會員費嘅。OK， 我哋活動係免費嘅。有啲人再係問我哋話，你哋收唔收會員啊？幾多錢啊？我哋唔收會員費。全部都免費嘅，因為萬元基金係一個慈善機構，咁我哋已經攞咗基金啦，咁所以攞咗基金，我俾翻我哋華人 ，OK， 咁記得如果有朋友問你哋，一定要講萬元基金唔收會員，冇會員費，全部都免費。啱時每一個禮拜都有活動，2次係Centrum， 2次喺呢度，係嘛？冇錯。OK， 咁好多謝大家今日要嚟啦，咁先一陣間咧，我哋包就開始可以跳舞啦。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包。對。